我是 Mira， 今天终于要来拍这个 room tour 给大家看了，其实是 house tour， 搬了进来这间屋两个月了，终于得起心肝，其实也不是的，是因为之前一路的家私啊或者装饰品是未完全入来的，所以我想给一个完成品大家看，现在的话我就觉得是 98-99% 应该如无意外的话就不会再怎样变动我的摆设了，而且现在的屋的所有东西所有的摆位呢我都是算满意的，所以就将这个最满意的样子先给大家看啦。第二个原因就是因为、我都想在这里住一段时间再跟大家分享的话，我觉得会个感受会再真实一点，但其实两个月我未搬入来之前我都要拍了一个未入伙的 room tour 给大家看，所以大家如果想知道这间屋的结构的话呢就可以看回那条片。现在首先要给大家看就是我的厨房，厨房其实我是想走一个田园风的，所以呢你会看到我的小鹿放在这里，小鹿现在快高长大了很多了，有很多块叶，其实这里呢就是我的玄关位，为了配合田园风我都要放很多这些花花的东西在这里，因为其实这里望出去就是一个窗，我不想直接對望到，所以我就加塊布喺度冚翻，翻翻過嚟先。因為見到啲櫃門其實白色啦，我本身放喺度嗰塊布咧，其實都係白色底，跟住一啲花，好似頭先嗰塊咁嘅。但係咧，近睇我覺得幾靚，冇乜問題啦。但係遠睇就覺得好奇怪，我唔知道有冇相可以俾翻大家睇啦。但係總之就覺得好唔順眼，所以我後來咧就換咗呢塊布。裡面係咩嚟嘅咧？內有乾坤。打開咧係有勁多嘅雜物喺度嘅，首先呢一邊就係一啲紙袋啦，咁呢一層咧就係殺蟲水，其實呢棟係 pillar 嚟噶嘛，其實 pillar 有少少似香港嘅村屋咁嘅概念，咁所以咧係有機會會有昆蟲走入嚟噶，咁殺蟲嘅物品咧係一定要長長屋企啦，有好牛底，因為間唔少會見到少少蟲蟲喺屋企出現，係啦。然後这边呢就是、我会种一些植物的，所以是一些泥啊或者石仔啊或者啲铲啊，跟住里面有些营养剂，再下一层呢就是洗衣液油顺剂的部分啦，咁然後下面呢都是一些消毒药水啊或者洗渠的一些东西啦，另外还有一个抹地嘅呢一個，我買咗佢翻嚟好耐，第一次冇用過，因為之前喺 vlog 度都示範過俾大家睇，我係中意用腳抹地，咁所以呢個嘢其實對我嚟講冇乜作用。咁隔離咧就係洗衣機啦，咁而上面呢度就係擺咗啲污糟衫啦，呢個就係一啲清潔嘅濕紙巾，我真係超急住用佢，2000 won 喺 Daiso 買，每次去親 Daiso 都會買一大包翻嚟。如果大家住韓國嘅，應該對佢唔陌生啦。然之後呢個籃裏面放啲咩咧？有冇放嘢啦？哦，係冇放嘢嘅。然之後下面呢一個咧就係、是、一堆飯，我一次過買咗30套翻嚟，又係因為冇位放嘅原因，所以我就放喺度啦。咁所以呢成個空間咧就係、是、雜物洗衣堆嚟嘅，冚埋佢就非常之冇眼屎乾淨。但大家会不会好奇旁边啲柜里面放咩啊？系咁样同大家讲咯。最上就系纸巾、纸巾、纸巾、水，最下面就系一啲杂物啦，灯泡啊，一啲工具、电池类嘅嘢。然之后最上面咧，啊，其实我系只手啱啱好到呢度咯，好彩啱啱好够高。然之后咧。是一些煮食的用具，一些榨汁器啦，然後就是 gas 爐和一些 gas， 是啦，这道门呢我不可以放手，因为放手我就拉不回来，所以每次都要这样用手拉着。然後旁边这个就是食物区来的，咁就放一啲我唔太成日食嘅嘢啦，即食面啊、意粉啊咁样。咁跟住落嚟咧就是微波炉。隔篱有个老火汤，得闲要叮翻嘢嚟饮咗佢。下面系焗炉，因为这边咧系可以咁样拉出嚟嘅，咁我觉得焗炉好似会热过微波炉，所以我就会多数用焗炉嘅时候就将拉出嚟，跟住等佢好啲散热。再下面都系食嘢区嚟嘅，
咁就係放嘢飲咯，或者係一啲零食咯。近排好中意食呢個朱力，超爆好味。然之後就一啲茶類啦，懶健康咁樣。呢個有啲 yogurt 粉啦，我嚟整 yogurt 嘅嘢飲。呢邊係放米，喺嗰度咪有好多飯嘅。咁但我都係會煮飯嘅人嚟嘅。然之後呢度就係、是、你睇裡面仲有飯。好，跟住呢一邊咧，應該大家都喺 vlog 度見過唔少次嘅，就係、是、主食區啦。然之後上面嘅櫃裡面又輕輕俾大家睇，放啲咩咯？就放啲膠類嘅嘢，因為個上面太高嘅關係，所以冇乜點放，放啲唔太會用嘅嘢。呢邊就係放一啲玻璃杯，下面就放碟。呢邊就係呢啲碟咧就太大，所以我就唔會放入去。跟住呢邊放刀啦、砧板，跟住抹手指好方便。呢、这、一個攪都好靚，佢可以咁樣棘住喺呢個位度，即係我覺得好好咯，完全唔會嘥位。呢啲咩？呢啲餐具我就全部呢啲匙羹叉我就分咗兩木係一兜。咦？唔係喎，係咦？我點啊？我係筷子一堆，非木類一堆，跟住呢堆係木嘅，跟住呢堆就係矮少少、短少少嘅餐具。呢、这個唔係好靚，一路想揾，一路想換咗佢，但係揾唔到一個靚嘅膠手套，所以一路 keep 住喺度先。下面嘅話咧，一啲廚房嘅清潔用具咯。百潔布分咗兩塊嘅，一塊洗碗啦，一塊就係省呢啲星盤啊，或者一啲省積嘅地方。牙刷，牙刷就係嚟之前刷鮑魚用嘅，就或者刷海鮮。其實我覺得呢一個藍色磚好核突，但冇辦法揾唔到嘢遮住佢。然之後旁邊咧超中意，因為佢係三個爐頭咯，好方便啊！而家煮嘢食，以前係淨係得一個爐頭，中意電磁爐啦，超憎電磁爐。呢邊擺一棵小植物，因為覺得廚房好似有個植物可以有植物好似有生氣啲。呢啲大枝嘅其實本身唔想擺呢個位嘅，但係啊，因為這邊呢邊咧好矮啊，佢冇位放，同埋我啲調味料咧。爆曬，所以上面係糖啊、麵粉啊嗰啲嘢，最高咧我係冇辦法掂到啦，所以我係冇放任何嘅嘢嘅。By the way，我想講呢一個白中原嘅萬能 sauce 咧，點樣講咧，都算萬能嘅，但係食落去其實有少少似蠔油加甜醬再加少豉油感覺。佢喺韓國其實係冇醬係似呢個味咁，所以韓國人可能覺得特別。但係我哋啦，即係中華圈嘅人咧，就會覺得呢個味非常之普遍。然之後呢邊就係一啲大嘅煮食用具，係之前買外賣嘅時候送嘅一次用餐具。呢邊咧就係一啲膠袋啊、保鮮紙啊、石紙啊、膠手套咁樣。隔離咧。就是放我的沙煲冷餐的，上面就是甜品区啦，会有这些蛋糕转板，这些打蛋器，这些过面粉来洗，下面就是摆煲啊煎饼为主的。然后呢窗的这个部分呢，特登用一个白色的布遮住，因为为了配合翻个墙啦。咁因为酒田园风，所以我就拣咗少少有花，有少少花纹嘅。如果唔遮个窗嘅，我就会系咁样咯，就会系冇晒 feel 咯，成个地方即系系啦。所以我基本上一定会长期用呢块布嚟遮住佢嘅。有啲人会问咧，咦咁近个主食炉会唔会惊？即係會唔會驚危險啊？即如果我用到呢邊嘅爐嘅時候，我就會咁樣拎起佢，咁樣勾喺度咯。所以大家唔使擔心。另外想講咧，就係呢一個 island table， 超中意呢張台啊！俾大家睇清楚啲先。哇，算係我夢寐以求嘅台嚟，因為我一路都好希望廚房係好大，然之後有一個中島，有個地方可以俾我處理食材，或者係即甚至乎有時係坐喺度。雖然我未試過坐喺度啦，跟住咁食嘢，因為有時睇人啲片咧，大家都會喺呢張台度做好多嘢咁樣，就一路以嚟都好羨慕啦。但係因為之前住嘅地方都係廚房好細，跟住冇辦法俾我容納好多嘢，所以呢個廚房對我嚟講真係超大，我真係超級中意呢個廚房。同埋我想講咧，有呢張台之後咧，真係成個感覺差好遠。如果冇呢張台嘅，其實廚房係有少少太大、太空溜溜，跟住呢個位係有少少奇怪，唔知道做咩好。所以其實我覺得呢個位係。真係特登貨我嚟擺張長嘅台咯，同埋想講咧，佢收納都幾好啊！呢邊就係一啲
木嘅碟同埋一啲 tray 咁樣咯。然之後我之前買一個呢啲迷你燒烤爐，即係可以喺飯台上面燒嘢食。有啲布、雜物、垃圾袋，呢個係 air fry 同埋電飯煲。冇呢張台咧，我係冇地方收納呢扎嘢，所以呢張台都係買得幾好。跟住上面就會放一啲酒杯啦，即係點樣擺到，因為方便拎。然之後呢邊就特登冇放任何嘢，因為有時要出去露台。雖然其實我都唔太點樣出噶啦，但係就預留咗呢個位咯。然之後呢一邊就放咗眼燈咯，因為冇眼燈嘅話，其實我而家淨係開呢眼燈，我係冇開呢個燈。我真係好唔中意天花呢個燈，就比較有間距一啲。這個籃就係擺雜物，本身呢個籃係擺 lift 個位嘅，但係後來覺得唔係太靚啦，所以就擺喺度。系啦，咁佢就唔太割眼，同埋之后可能咧，我会喺呢个位度放个酒柜。点解咧？我俾大家听，就因为而家我个雪柜咧，长期系会咁样放好多支酒喺度啦。因为我觉得放柜门，佢哋好似成日会碰撞到，有啲唔系几好，所以之后应该会谂住买个酒柜嚟放置我呢啲亲爱嘅白酒门或者系上瓶。我想講啱啱我媽咪咧就同我講話，見到我話要買酒櫃，跟住佢好驚會唔會變咗酒櫃喎？唔會啦，酒櫃愛嚟存放酒嘅啫嘛，係咪先？好啦，咁廚房嘅部分咧就睇完啦，跟住我哋就嚟客廳啦，就係大家唔係大家係我最期待嘅客廳。但係咧因為而家我係開咗天花個燈，所以先咁光啦。但我覺得開天花燈係冇咁靚嘅，同埋平時如果夜晚喺屋企咧，我都係唔會開天花燈，我會開我其他嘅燈。咁而家咧就要俾大家睇下我客廳嘅全景啦。好啦，由廚房行出嚟咧，就會望到我嘅客廳噶啦。呢個就係我引以為傲嘅客廳，終於俾大家睇到全景啦。順便轉埋過去俾大家睇我嘅飯廳先。超靚！咁咧，我呢個飯廳，咁我呢個飯廳同客廳其實想走一個古典復古同埋深色系嘅。咁但係其實而家咁樣睇唔算話非常之深色嘅，因為我有白色台咁樣嘛。咁係因為我唔想再買新嘅家私，因為本身舊嘅呢張其實都仲新淨，仲 OK。咁我就無謂再嘥錢買一張啦，咁所以我就 keep 用佢。但係咧，我都覺得成個環境係非常之配合嘅。我再仔細啲俾大家睇。咁呢個地氈就新買噶啦，咁就特登買咗係呢只啡橙紅，有少少民族風嘅。我覺得呢一張地氈，呢一張地氈又係上網唔覺意見到，我就喺 Onuri 接到見到。其實本身我想行深色嘅路線嘅，張台我本身都想用深嘅木噶，咁但係佢仲係好地地，所以就用佢啦。然之後 sofa 其實都係舊嗰張嚟嘅，但我就加咗個 sofa 套咯，因為本身都係淺色呢張啦。為咗配合翻成個環境咧，我特登揀啡色嘅。我記得有個 comment 話咧，我覺得藍色嘅 sofa 套會靚啲咯，但係 sorry， 我真係唔好覺得。我覺得而家咁樣睇翻成個環境啦，如果 sofa 係藍色嘅話咧，會有少少跳通啊！我成個屋企咧行一個啡色嘅路線啦，算係。然後 cushion 咧買咗兩個大嘅，我喺 Onuri 接度買咗啦，跟住買咗一個灰色，一個綠色。而家好似望落去少色差，但係唔緊要，綠色係靚超級多。亦都係因為呢兩個 cushion 嘅關係，我成日喺呢張 sofa 度瞓著咗。我搬咗嚟兩個月啦，我應該有一個月嘅時間都喺呢張 sofa 度唔覺意瞓著咗。我呢幾日都係。然後唔知道大家有冇發覺咧，後面係有眼燈啦，但係佢就係咁樣可以熄。覺得有呢啲間接照明咧，係真係會令成間屋嘅氛圍差好遠，係嘛？有同冇，所以咧都暗藏機關嘅。好，然之後旁邊呢一個又係之前嘅一人 sofa 啦，但係咧佢灰色，我覺得同呢個環境有少少唔係咁好睇，所以我就鋪咗塊玫瑰嘅布咁樣。呢塊布其實我係上間屋已經買咗，但係上間屋就唔太 match 我嗰個小文清風啊。但係然之後我覺得咧喺呢間屋度係超級夾噶咯，所以
完全冇買錯。坐地下嘅 cushion 我都買咗深灰色嘅，估唔到灰色咧同呢一個環境幾襯咯。我本身咧窗簾呢度咧，我就係放咗白色呢啲 lace 窗簾啦，但係咧淨係得白色 lace 窗簾嘅時候，其實睇落去。怎樣說呢，會覺得差一點東西，我就想起咦我有灰色的窗簾喎，就試一下加上去啦，是幾襯的咯，所以我覺得這個灰色窗簾是超級加分的。然後這個大的燈就是之前 IKEA 買的了，灰色。好，然後到這邊啦，這個架呢又是超深啡的木來的，這邊就放了個蠟燭，這個蠟燭是我自己製的，隔離放了這棵，這棵是真草來的，然後因為想有少少復古的感覺，所以加了一塊 lace 在這裡。因為呢有時候在 cafe 裡會見到很多復古的 cafe 都會有很多這些白色的 lace， 所以我就隨便綁在這裡，其實是因為我不知道將這塊東西放在哪裡，我才隨便放在這裡。下面就是一個紙巾盒啦，這個是用來放火機，其實後面也有一個火機，因為用來方便點蠟燭，這個是 Lavo 的蠟燭。這個呢就是我在濟州島買的蠟燭，然後在下面呢就放一堆的蠟燭，隨時可以方便拎，跟一些乾燥花和我覺得很好喝的 sparkling wine。 然後隔離呢，為什麼我無緣無故放這塊東西在這裡，就是因為呢之前這樣看的時候呢，覺得如果這裡沒有東西是很空洞很奇怪，就在想著、啊、放什麼好的時候，然後忽然間我想起有這塊板，但是這塊板其實之前我很討厭它，本身想抌，但我又覺得而家咁樣出奇地 match 咯。上面就係咁以掛咗頂帽啦，跟住呢一個咧就係頭先廚房嗰塊布嘅嗰條帶嚟嘅，咁但我就咁樣綁咗喺度，跟住放一啲比較一啲歐陸風情嘅相，下面就有少少啡色嘅物體。呢一個咧就喺布拉格買嘅鐘，估唔到非常之 match 嘅環境，所以我就掛咗喺度。其實呢塊嘢點解要放喺度呢，純粹是因為下面不知道掛什麼好啦，就隨便找塊東西蓋在這裡，我又覺得好像效果不錯，所以我就一直放在這裡。然後下面有銀燈，這銀燈其實我覺得太黃了，所以不知道怎樣處理它好，所以我就放在這裡。但我覺得銀燈呢這樣遠看效果又不錯。然後我想跟大家介紹就是這張飯台，我真的超級喜歡它啊，大家會不會跟我一樣覺得很漂亮，因為它是這樣一條脷的形狀，通常你可能是長方形啦，或者是兩邊都是圓形。然後找了很久，很多都只有淺色，即是淺木色或者白色，而這一隻木呢，哇，我真的找了很久。然而這張台是我全屋的家私裡面最貴的一件事，它是我用了40多萬來訂造咯，等了它兩個多星期，但是我真的想說它超級靚，它的手工，你看那些木紋，它的木紋真的超靚，但是呢我之前有一點不小心刮花了，我現在很心痛，所以之後用它的時候要鏡石一點。然後椅子的話呢、配了一張木椅，跟著三張這一種。其實我想說呢，買這些椅子是有故事的，就因為話說其實我是九月頭搬入嚟啦，咁九月頭一搬入嚟嘅時候，咁我就 Market B 度訂咗我想要嘅凳啦，但係點知我搬咗入嚟，等咗成個月，佢都未送嚟喎，一路就見到佢話配送中配送中配送中啦，佢啲嘢都未送嚟，跟住佢就話配送完成，咁我梗係當然即係 email 去問啦，然之後佢哋係冇客服電話，我又邀請朋友過嚟玩，咁冇凳唔得噶嘛，咁所以無奈之後我就喺 Coupon 咧買咗。呢四張凳，其實仲有一張啦，隔日就送咗嚟啦。我到前幾日，因為真係拖得太耐，拖咗兩個月，我想取消退款都收唔到錢。佢最後一個回覆就係話，下個禮拜一定會退款俾你嘅。咁但係去到下個禮拜嘅時候，我都仲未收到錢，我就真係好火滾啦。我就喺 Instagram 度 tag 咗佢哋話，喂，點解即係究竟而家係處理成點先？然之後竟然 Market B 咧。覆翻我，跟住就話啊，好唔好，好抱歉啊，搞到你咁不便，然之後好快就處理咗我嘅退款啦。但我心諗係咪真係要去到我咁樣做先至做到退款呢？然之後我 IG 分享咗之後咧，有好多 message 都同我講話，原來佢哋都試過咁樣嘅經驗啦。所以住韓國嘅大家，要非畢業咧都唔好用 Market B， 真係非常之唔推薦。即係我身邊至少有三個人同我講過話，佢哋都係遇到呢啲即係退貨問題啊，或者係唔送貨啊，或者係啲客服嘅一啲處理有問題。所以
係。好，然之後台面咧買咗超靚嘅呢兩個蠟燭架，之前開箱都有同大家講過，但係係咪覺得超級靚先咁樣？哇哦！即係好似嚟到一個 cafe 咁樣，我覺得我而家。咁而呢邊咧特登買咗呢啲金色嘅呢啲掛畫，做翻一個好復古啊，好歐洲嘅感覺。然之後上面呢一幅咧可以戴數埋，其實佢咧係梵高嘅 Starry Night 嚟嘅。但我點解會將佢打直咗呢？就係因為會比較 match 翻我啲畫，所以我係特登將佢打直咗。我咪唔知將佢打直。然之後隔離呢邊咧，就係、是、因為我見好多復古嘅 cafe 咧，佢哋都好中意貼呢一啲好古舊嘅紙啦、書啦。咁所以我都係特登上網買啲紙翻嚟。喺某個 vlog 度我都有同大家分享過我呢埲牆係點樣整出嚟嘅，所以大家有興趣可以抄翻之前埲牆，唔係可以有興趣可以抄翻之前條 vlog 咁樣睇翻。咁而隔離呢一度咧就係、是、studio 嚟嘅，咁特登用咗塊布遮住，唔想望到裡面會破壞咗成個氣氛。其實點解會用綠色？咁因為咧之前喺好多 cafe 都會見到佢哋都會用好多唔同嘅顏色嚟做配搭啦，但係個顏色咧都係偏深或者係你好 sharp 嘅顏色，但係會有花紋嘅。我上網喺度揾布嘅時候啦，我就見到呢塊布之後，我就覺得超級靚，完全冇色差咁滯。同我上網睇，如果就咁睇嘅話咧，可能會覺得奇怪，或者可能而家有啲人都會覺得奇怪。但係咧，當我咁樣成個，但係當成個環境咁樣睇嘅時候，我就覺得整個地方好 match， 同埋因為我旁邊呢度有小鹿啦，跟住你咁樣放眼去望嘅時候，就覺得啊～或者係將呢一個 cushion 擺到嘅時候，就會成個環境好 match 噶咯。研究咗勁耐咯，其實我。講翻先，頭先咧廚房呢塊布咧，佢都係格仔嚟噶嘛，我喺同一間度買嘅。因為當我坐喺個廳嘅時候啦，如果呢度係深色，咁但係忽然間見到嗰度係淺色咧，係原來好奇怪嘅，咁所以咧我就放咗塊紅色嘅布喺嗰度。而家咁樣望佢係好和諧嘅成件事啊。然之後順便講下電視嘅呢個位啦，其實呢個位咧就我冇特別去整咯，個冷氣機係白色。跟住呢一個空氣清新機又係白色，我真係冇得去改變，所以呢一邊我自己就覺得有少少奇怪嘅，咁所以我就盡量放多啲啡色嘅嘢，中和翻個感覺咯。咁呢邊呢個迷你嘅足球機係你個朋友嚟嘅時候就可以玩，因為係佢嘅顏色關係，所以放喺度。呢一個就係一個黑膠碟機。超靚，多謝 Liz 同埋 Owen 送俾我，同埋佢係可以播收音機，或者佢可以藍牙咁樣連手機 MacBook 咁樣聽歌都得嘅，超中意佢個喇叭啦。然後呢邊就係咁樣放一啲啡色系嘅嘢，然後呢一個燈又係特登買少少復古，好似香水樽咁嘅感覺。我覺得呢間燈超靚，呢間燈好平嘅啫，好似20,000+ on the edge 買。然後旁邊呢一個咧，就係加濕器嚟嘅。係啦，因為而家冬天咧，基本上一定要佢。好，客廳部分講完。好，然後而家就入我個 studio。真係完全唔同感覺㗎，就一個黑白風。好，咁首先呢邊就係我工作位啦。真係我想講咧，我工作位真係冇辦法咯，即係執完又執咧，但係最後都係咁亂。其實而家已經好咗噶啦，即係我 at least 啲嘢係放埋一邊咁樣啦。咁但係真係好抱歉，我呢個位置我真係冇辦法可以執得好整潔。其實全部嘅嘢都係會成日用到嘅，所以我先至咁樣放得咁顯眼。呢邊就 skip 咗佢啦，呢邊咧就係有一啲工具類，即係我又特登揾呢塊嘢。呢塊嘢應該大家見咗好多年，係咪？我已經用咗哇第五年啦，原來裡面就係啲相機門啦、腳架門啦、放電話線啊、click clack嘢咁樣，冇錯。呢邊可以唔特別提啦。我想同大家講超煩就係、是、有好多嘢咧 ，MacBook 係做唔到嘅喺韓國。咁所以咧，又上某啲網嘅時候咧，係需要用非 MacBook 嘅電腦。咁所以呢部電腦就係我問朋友借噶啦，超感謝我個朋友。然之後呢邊執得超級整齊，係咪先？
我好多 friend 過到嚟咧，都會覺得哇呢間係 Mirror 嘅 studio， 不可置信咁嘅樣嘅，個個都露出。其實我由上一間屋已經咁嘅，就係、是、希望咧，我屋企係每一個環境都係適合拍片嘅，因為多數咧我就喺電腦台邊做嘢，咁樣如果電腦台度影過嚟咧，咁我希望後面呢一度咧全部都係好乾淨嘅，所以我就特登執到咁樣啦。但係呢個 sofa 啦、呢張台啦、呢凳啦，全部都係舊屋搬過嚟嘅，大家應該。有印象是吧？然後就買了這棵植物回來啦，這棵植物居然會生了新葉，真的我覺得養植物呢最開心就是這個時候，那些新葉出來，然後長新的這些大家應該超級不陌生啦，他們兩個。然後旁邊的掛畫都是啦，這個就是在布拉格島買回來的。然後這塊鏡呢就是、我拍攝的時候隨時都有塊大的鏡照。然後這邊的這個櫃呢就是新買回來的，因為裡面呢又是這樣超級遠，特地用塊布遮住，其實它是兩個正方形櫃來的，我就搭住上去這樣。這邊呢就放回之前有觀眾朋友寄給我的一些卡這樣啦，一些我覺得我想紀念的卡我就貼在這邊。是啊，沒錯，現在已經是朝早的差不多四點我成日都係呢啲時間拍 room tour 啊，大家有冇發現？然之後呢一邊咧就係、是、雜物區啦，咁有啲紙袋啊、雜物咯、啊，總之係。咁呢一度咧就係、是、放可能一啲嗰啲叫咩？一啲公關品啦、啊，或者係之後有需要拍片嘅一啲 product。呢一個咧就係、是、之前我自己做嘅蠟燭嚟嘅，真係超靚咯、啊！其實我係自己唔捨得燒佢，俾大家睇下上面呢度。我嗰次真係勁危險啦，因為我自己以為呢個空間夠大啦，咁我就喺呢個位度燒蠟燭，點知燒咗大概可能半個鐘 ，feel 到你成個位勁熱，然之後我就向上望，跟住黑曬，我已經抹咗好多啦，但係呢個嘢係已經抹唔走咯。但係因為其實呢塊係木嚟嘅，所以真係哇 ，touch wood 好彩冇事咯。唔好睇小以為呢一個啊，即係都係一個開放嘅空間，但係唔係蠟燭千祈唔可以喺呢啲地方燒，一定要咁樣。摆出嚟系极度空旷嘅地方先可以烧，知唔知？下面呢个柜咧都系新买翻嚟嘅，因为我觉得呢间屋唔好嘅地方就系收纳系冇收纳嘅柜咁滞咯，好多柜我都佢成日会无啦啦咁样跌嘢出嚟，等先吓得我。因为它是这样用这些东西卡住，所以如果它这条东西是这样弄出来，它就很容易会整个飞出来，好像刚才那样吓鬼死了。 OK， 然后里面呢就是放杂物，然后这边呢就是放我的香水门，我的整香水的工具，依然对整香水有很大的兴趣，真的很喜欢香水，如果有机会的话真的很想出第一个属于我自己品牌的香水，将我喜欢的香味分享给大家。拍完之后 ，studio 咧就系咁样啦。点算啊，各位？我原来已经拍了一个钟咯，但系我仲有两间房未讲，我已经好攰啊。条片会唔会太长？我好担心我而家尽快讲埋其他先。咁厨房望过嚟呢一个算系玄关过嚟呢个位咧，其实我放咗一个小小嘅架喺度嘅。咁下面就系放而家最需要嘅口罩啦。咁平时。因為方便拎埋出街前，我就放呢邊咯。跟住放一啲喉糖啊，因為我係好成日食喉糖嘅。跟住放一啲消毒嘅用具，消毒濕紙巾啊，跟住一啲滴露啊嗰啲。到後來咧就覺得，呢個位放咩好呢？跟住就不如放啲蠟燭啦，因為、每個位置有啲唔同嘅燈光都幾靚嘅。咁呢兩個已經燒完，準備抌嘅。跟住呢個仲有少少，係之前嘅 Yankee 嚟嘅，大家記唔記得佢？在舊屋度燒到而家都未燒完，而係每次影到佢嘅時候都會有人問，係好耐之前喺 Daiso 5000W 買翻嚟，而家應該已經買唔到啦。跟住隔離咧就係、是、拖鞋架，上面點解會有物呢？就係即係有時出街可能出咗一兩個鐘，跟住好似唔使洗住，但係抹咗我就會晾喺度。然之後嚟屋企嘅朋友已經超醒啦，自己會識喺度拎拖鞋咁樣著噶。然之後咧就是、我嘅。衣帽间，我想讲而家真系超级整齐，衣帽间真系，哇花咗几多心血去 KO 佢啊！其实本身就唔系呢一个样啦，但系即系好似砌积木咁样砌到呢个样啦。我而家咁样一望入嚟咧，觉得
有扎袋喺度有少少亂嘅，但係真係冇辦法，呢個已經係最好嘅方法嚟噶咯。信我大家，咁左邊呢一邊咧就放啲算係冇乜牌子嘅袋，跟住或者一啲布袋咁樣啦。旁邊呢個架咧就會放有牌子嘅，係點解會有個掛畫台遮住咧？就因為裡面太亂啦，呢邊如果唔遮住嘅話咧，覺得冇咁美觀，同埋咧有張台遮住咧，會冇咁多塵飛入去。然之後就係梳妝台啦，梳妝台。我想讲上面呢堆嘢咧，其实我系执咗噶啦，但真系冇办法，有太多嘢。即其实我真系觉得我差一个收纳柜咁样嘅，所以可能咁啱呢度有个空隙，所以可能迟啲呢度会再买多个柜咁样。就目前 so far 我就咁样过咗两个月，之前系连白色呢啲空位都见唔到噶，我系为咗拍 room tour 先至执到咁样。呢张凳本身都唔系爱嚟放嘢，但系因为。實係我真係冇位放，冇辦法。然之後呢度有個垃圾袋啦，咁我點解唔放垃圾桶咧？因為反正呢個位置都唔會有人望到啦，就係得我望到，所以就有佢咯。我多數咧就會喺呢一個位度坐喺度，然之後咁樣吹頭嘅。點解我呢邊會有塊板遮住？就係我吹頭嘅時候咧，啲頭髮冇咁易飛過去。然之後呢張凳就係頭先飯台賣嘅四張其中一張啦。跟住過嚟衣櫃，衣櫃咧其實基本上都淨係可以擺呢個位嘅啫，因為佢上面太高啦。呢度有個洗衣機，唔係洗衣機，呢度有個冷氣機會頂住咗，放唔到呢邊噶啦，絕對就。咁如果佢如果放喺門口嗰邊嘅話咧，又會太有存在感，即係喺門口嘅時候會好有壓迫感咯，所以就只能放呢個位啦。然之後旁邊呢度會有一扎漁夫帽啦，夫帽啦，呢邊就係頭箍門。佢下面呢边就系冷帽同埋 cap 帽，呢边就系画家帽，我都系超级多帽咩事？咁呢边咧就会系首饰门、耳环、戒指，跟住手镯。呢边就系香水，一堆嘅香水。每一样嘢咧都用啲盒咁样载住，分类好啲。下面就系梳啊、镜啊、杂物咁样，一啲表少少嘅首饰。再下面是一堆 mask， 其实本身买咁大块镜咧，就是我系谂住可以啊放喺我间房間，然之后我有时可以拍即系自己着嘅daily look 系乜嘢咁样啦。咁但系后来发觉我间房系冇咁嘅空位俾我放咁阔嘅镜喎。点样讲咧？我本身系谂住咧，即系放完块镜之后，跟住旁边仲有好多空位，可能可以下面放块地毡啊或者之类咁样远距离咁样。自拍咁，但系而家冇可能啦。呢边就系放啲卫衣啊，同埋一啲冷衫咁样嘅。有啲就系着过，有啲未着过嘅咯。之后下面就会放啲短袖衫或者系一啲背心咁样。虽然冬天啦，但系我有时都系会着呢啲短袖衫咁，所以就摆呢个位，我觉得都会方便揾咯。跟住最下面咧会有个磅，啱啱最近买咗个磅翻嚟。呢度系暗藏。原机就是我放了两件黑色的长羽绒外套，本身呢我是所有的长褛都放了在这个架度啦，但是后来发觉这个架实在太逼了，虽然现在看到有位置，但羽绒外套很肥，即是会胀卜卜的嘛，放在这里呢我变了这些外套很难拎出来，所以我就唯有将这个架这样即系向前褪少少，再将羽绒放入去。跟住呢一边咧，因为之前上面系下身，下面系上身嚟嘅，但我而家就执咗咯，即系上面变翻上身，下面变翻下身咁样，望落去都算整齐嘅，系咪啊？算系咁啦，我觉得算系咁噶啦。我算系咁噶，我真系觉得好整齐噶，已经。跟住然之后吸尘机我就会放喺呢个位置。好啊，然之后呢条嘢咧，我系长期会开灯，跟住佢系会连住我个天台。对，好，跟住咧，最后就是我嘅睡房啦。厕所大家睇过噶啦，之前我入伙前嘅 room tour 俾过大家睇过，所以唔讲。然之后我嘅睡房而家就冇乜 feel， 等阵先。好，而家睇落去系咪会有啲太黄咧？冇错，呢眼灯咧其实就系头先客厅黑色架嘅嗰眼啦。平时瞓觉嘅时候我就会净系开呢眼灯嘅。哇，但系而家咁样睇真系唔好靓，等先。好，我校咗个白平衡，而家画面睇落去应该会靓好多。我而家企喺门口啦，跟住就系双人床，呢度得条路仔啦，然之后旁边放咗个柜，跟住衣柜咁样。
就冇噶咯。佢依个系啱啱好咯，啱啱可以方便拎到嘢咯。然之后加湿器啦，呢部系特登再买翻嚟嘅，因为真系需要，因为真系好干。呢个咧就系我好中意，有时候可能觉得间房有少少太冇味嘅时候，我就会喷下床，因为佢系喷衣物嘅。WJustRoom 好中意佢哋呢一个97号嘅味，好舒服啊，闻落去。然之后呢一个牌子嘅 diffuser 我都好中意，放啲护肤品啦，跟住呢边就放药嘅，下面就放一啲杂不楞嘅嘢。然之后呢度就求其黐咗块嘢，即系等佢冇咁满咁样。系2020嘅月历嚟嘅，就嚟12月啦。好，就系咁样。好，咁咧，然之后其实仲有天台，但系因为天台我系一啲都冇布置过嘅，咁所以就唔拍俾大家睇啦。大家如果好奇嘅话咧，就可以去翻未入货之前个 room tour 度，就会睇到个天台系咩样噶啦。系啦，条片去到呢度咧，应该都劲长，但系我相信应该都有好多人想知道，究竟我呢间屋系几多钱租金咧？咁首先我呢间屋咧就系一厅三房，呢一层就系23平，大概系800零尺啦，再加埋天台，天台嘅话就会细过呢度少少，大概系20平左右，但系你当一个 double 咯，价钱咧就系每个月180万韩币，然之后再加50000 won 嘅管理费，咁大概就系13000港币一个月，然之后水费、电费、煤气费、上网费，全部都系自己俾嘅，咁然之后住咗呢间屋2个月以嚟咧，其实真系我觉得每一日都过得好舒服，因为环境真系。大嘅對於一個人住嚟講，咁之前我就有睇留言，見到人問話：哦，你一個人住呢間屋唔會太大咩？或者係有冇咁嘅必要啊？可能你話對於一般人一個人住齋住嚟講咧，其實可能即係真係唔細嘅，可能真係偏大添。咁但係對於我嚟講，因為我唔係淨係齋住喺度嘛，因為呢個地方其實都算係我嘅工作環境嚟嘅，咁所以我就覺得而家呢一個23平呢一個800尺，某程度上係剛剛好咯。我覺得我嘅衣帽間同埋睡房有少少偏細嘅，如果再大啲我都 OK 嘅，咁但我覺得廳啊、廚房呢啲位就 OK 咯。我後來發覺咧，我係需要一個獨立嘅工作空間嘅，因為之前我間屋咧就係乜都喺個廳度發生，食飯喺個廳，跟住休息喺個廳，做嘢喺個廳，我就覺得其實有少少鬱悶啊，鬱咗喺個廳度。咁而家我將休息嘅空間就擺咗客廳，跟住我要做嘢嘅時候，我就會入我嘅工作房。我就覺得而家呢個安排咧對我嚟講係剛剛好咯，因為大家。想想如果我出面租一个 studio 嘅话，如果你系计香港嘅话，可能如果你租工厦一个单位，我唔系好知道确实嘅价，但我当系5000嘅话，再其实加翻租屋嘅钱都系差唔多噶啫。搬入嚟之前，我都有考虑到，究竟我应该系将屋企 studio 分开啊，定系屋企 studio 加埋一齐咧？但我考虑到自己应该系比较懒，同埋系嫌麻烦嗰啲人嚟嘅，咁所以如果我出去分别租一个 studio 嘅，我应该就会唔太成日去嗰个地方。咁然后搬咗入嚟之后，更加确定自己呢个选择系啱嘅，因为发觉其实有时好多嘢系无啦啦太突然好即时发生嘅，咁可能我就即刻需要去处理嗰个工作啦。但系如果我要为咗嗰个工作特登出去 studio 嘅话，可能我就会觉得好麻烦，跟住就好掹整咁样。咁所以我觉得咧喺屋企里面整个 studio 咧，对我嚟讲系一个好明智嘅抉择咯。同埋因为我平时做嘢嘅时候，都可能会有助手啊或者其他人会嚟我屋企嘅，有一个空间专系放做嘢，其实系会好好多咯，即系将所有嘢分翻开晒嘛。然之后我呢间屋签约就系净系签咗1年嘅啫，其实普通咧都要签2年嘅，咁但系因为我同房东讲咗话，我希望系签1年啦，但如果我住得舒服又冇乜特别意外嘅，我系唔会搬走嘅，咁房东都系非常之爽快地话 OK 嘅，咁签1年2年其实就系个人喜好啦，咁因为之前试过签2年，跟住但系年半到嘅时候我就好想搬走，所以我就即系因为我有呢个唔好嘅记忆，所以我就而家中意1年1年咁样签咯，搬一次屋咧，其实真系好攰，好多嘢搞，好多嘢烦啦。短期内唔会有呢一个意欲去再搬屋，系啦，因为执屋真系太麻烦。我自己预计呢间屋至少会住2年嘅，或者会住到3年都有机会。有机会嘅话咧，下一次我可能会想挑战下住汉南洞，即系唔系有钱人个区，但系系嗰边啦，或者系江南区，我想试下嘅。但系嗰边的而且确系。偏貴好多啦，咁到時睇下自己有冇呢個能力。
或者係有冇其他因素會令我搬去嗰邊？因為其實我而家住喺麻浦區嘅原因咧，我要成日出國啦。咁但係因為今年因為肺炎，所以先至冇得出國。但係之前一兩個月就至少要出一次國咁滯，所以我覺得住近機場嚟講係對我好緊要啦。係啦，咁但係之後會發生啲咩事又唔知啦。咁但係有機會嘅話，就想搬去韓國嘅東邊住，應該係南邊啦，正確啲嚟講。好啦，咁呢一個 house tour 真係超級長。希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好奇咯，系啦，下条片再见啦，拜。